各位觀眾大家好，咁咧就今日好高興啊！我哋嚟到 Concord 喺 Surrey 市中心即係最新落成嘅大廈。咁咧呢個大廈咧其實咧已經賣到七七八八，應該就嚟入伙㗎啦。咁咧我哋今日好高興啦，咁Concord 邀請我哋啦嚟幫我哋睇睇，佢特別咧就剩住，即係其實有每一次都係咁嘅。咁Concord 咧有啲單位咧係留翻差唔多起好先賣出嚟嘅。咁呢個咧就有幾個精裝靚嘅單位嚇，咁所以咧特登就做埋 staging， 齋埋家私，等大家參觀下，咁睇下抵唔抵啦嚇。咁今次咧呢幾套我自己覺得就好好價錢啦。咁咧我哋就今日我可以睇到兩套嘅，咁咧就有一個2房，有一個3房，咁我就逐個介紹俾大家啦。我哋好歡迎大家嚟到呢個05單位嚇。呢個05單位咧就係呢個大廈嘅好特色嘅戶嚟㗎。因為咧佢有一個好靚嘅弧形 window 嚇，你好少見到啲大廈會咁特色有個弧形嚇。咁咧呢個弧形因為佢採光好好嘅，呢個咧係向西南面嚇，咁所以啲陽光入屋好犀利嘅。好啦，因為呢個係 stage 咗咧，咁佢當然 stage 咗好靚啦。咁你哋第一樣嘢屋咧就會見到個好靚嘅廳。咁呢度咧就整咗一個好正嘅寫字台添嚇，咁樣嘅佈局係好好嘅。咁再轉嚟呢邊咧就一個好靚嘅廚房啦。呢個廚房有個中島啦 ，island 啦。呢個 island 咧都有2個位可以坐食早餐嘅。咁咧跟住呢個咧就係好靚嘅 L 型廚房啦。咁呢個咧又係一個 full size 嘅 Bosch 嘅雪櫃嚟㗎。咁呢個咧就仲有一個超巨型嘅櫃啦。咁又要講翻呢個 Concord 最特色嘅 Magic Corner 啦，佢哋嗰個齋嘢嘅嘢個櫃啦。咁同埋咧，我哋呢個廚房咧就全部都係用 Bosch， 包括爐頭呢個 Bosch 嘅爐頭，抽油煙機 Bosch， 佢嘅 oven 都係 Bosch，Panasonic microwave， 同埋如果大家睇到咧個洗碗機咧都係 Bosch 嘅。咁同埋雪櫃頭先睇過啦，都係 Bosch， 所以所有嘅家庭電器都係 Bosch， 除咗 microwave。今日見到大家今日啲陽光好靚啦，入嚟成間屋都係陽光嚟噶。咁變咗咧就同埋呢個位咧就係食飯位，呢個咧就係有 stage 咗啦嚇，齋住一個6個人嘅大餐，即係大嘅餐桌都冇問題嘅，可以坐6個人嘅。你諗下幾大嘅地方嚇，可以坐6個人嘅 table。咁呢邊咧就出嚟我哋嘅大陽台。咁咧就呢個陽台啦，如果大家出嚟咧可以望到好遠嘅嗱。咁呢個陽台咧就啱啱望到呢度咧就係 Concord 嘅成個 Surrey 嘅市中生活 develop 啦，天車站就喺正對面啦。咁下邊啲咧就有啲新嘅 development 咧，入邊又有Stay on Foot 啊嗰啲咁嘢。再後邊啲咧就係Surrey 嘅醫院啦。咁UBC 咧將會喺嗰度整個新嘅 medical school。咁所以呢度咧就絕對會有好多讀緊書嘅醫生嘅人咧想租喺呢度豪華公即係嘅單位嘅。跟住咧，我帶大家睇下呢個第2個陽台嚇。呢個 unit 有2個陽台嘅，咁咧就呢個第2個。咁啊呢邊咧，如果直望咧就見到 White Rock 嗰度啦嚇。用 wrap around 陽台。咁一門口一入嚟咧，其實有2個好大嘅衣櫃嘅嚇，咁俾啲客人自己掛衫嘅。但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洗衣乾衣機，咁上下疊嘅嚇，咁洗衣乾衣機。咁同埋呢個咧係吹風式嘅乾衣機嚇，唔係嗰啲抽濕機嘅乾衣機。呢個咧個2房單位，咁我哋先睇下第1個房。咁陽光好充足㗎呢度嚇，咁又係咁啦，有個好大嘅衣櫃。咁一開個衣櫃咧，裏邊其實啲嘢已經做好晒㗎啦。咁ready to move in， 咁有燈。洗手間咧真係好闊落嘅嚇，你見到啦，又係咁樣啦，大型嘅玻璃櫃都有嘅。咁同埋咧嗰個 shower 嘅位咧係有個位俾你齋洗頭水啊、護髮素嘅。咁呢度咧就係一個主人房嘅 walk-in closet 啦。咁咧就都幾闊落嘅嚇，同埋啲櫃都做好晒㗎啦。
咁入到嚟咧，又係頭先啦咁啦，好驚喜嘅，有個5個 pieces 嘅洗手間，包括有個 bathtub， 同埋有個大嘅shower 啊，呢個 bathtub 都好巨型嘅。跟住咧就有2個洗手盤同埋好大嘅櫃，咁咧就全部都可以打開嘅嚇，咁變咗好多位嘅。Hello， 呢個就主人房嘅大陽台嗰個部分啊。呢個 station 咧已經揸住一個 full size 嘅 king size 嘅床。咁你見到啦，裝咗之後都仲有位擺床頭櫃啊，嗰啲咁嘅都幾好。同埋呢度咧有個 patio door 咧，就出咗去個陽台噶啦，所以都好闊落嘅。咁咧就呢一個大嘅2房豪華單位咧係1083尺。咁咧我可以講咧，而家 Park George One 同 Park George Two 咧可以講喺 Surrey 嘅市中心嚟講咧係最豪華嘅單位。咁同埋佢有包埋冷氣。同埋有 concierge 嘅，咁呢個1083個單位咧，即係83尺嘅單位咧，而家有35樓有嘅，啊35樓嗰間咧係賣緊988400，就包咗5樣嘢，就包咗 GST， 包咗一個 parking， 包咗一個 locker，3 年嘅 maintenance， 即係大約2萬幾蚊嘅3年嘅大廈管理費，同埋一個2萬蚊嘅 furniture allowance， 即係減2萬蚊俾你嘅，呢啲5大優惠減埋咧，即係其實就好抵㗎啦。即係話98萬咧就可以買到呢個35樓超級特別嘅單位啦。咁有埋冷氣，有埋 concierge。Thank you。Hello， 歡迎大家。咁我哋先入嚟睇睇啦。呢度咧就一入嚟咧就見到好靚嘅廚房啦。咁有個玄關位，咁先至入嚟呢個叫做飯廳同客廳嘅，咁呢個好靚嘅單位嚇。咁咧見到一下咧就會俾個 view 吸引咗過去㗎啦。咁咧嗱呢個咧，因為呢個單位咧好大嘅，超過1200尺嚇。咁咧就有1241尺嘅。咁咧就有自己嘅 dining room， 有個 family 即係 living room。咁呢個你睇到呢個 view， 呢個咧就係向住東南向嚇。呢個咧就睇到 Mount Baker， 咁咧就後邊就冇嘢遮擋嘅，因為咧呢度全部都係 single family home 嚟嘅。咁跟住咧再遠啲咧係會睇到個叫 White Walk 嗰啲地方嘅嚇。咁咧就呢個 kitchen 咧就真係好靚嘅。嗱，你真係好少見到嘅 condo 咧係會有一個 U 型廚房。呢個 U 型廚房咧真係好特別啦，要好大嘅單位先有啦。有個好大嘅 sink 啦，有個 full size 嘅雪櫃啦。Bosch 㗎啦，呢個 full size 嘅雪櫃，同埋一個36寸嘅爐頭，咁有5格嘅呢個嚇，因為而家好多都唔用 gas 㗎啦，呢個用 gas 嘅 Bosch， 跟住同埋咧有個抽油煙機都係 Bosch， 有個壁爐咧即係 oven 咧都係 Bosch， 咁啊呢邊就有個 microwave 同埋 dishwasher 就喺呢邊啦。咁咧就大家都會知道啦，如果跟開 Concord 嗰啲咧就知道咧 Concord 咧就入邊一定有個 magic corner 嚇。入邊有個 Lazy Susan， 每一個 Concord 單位都會見到呢個嘅Magic Corner 嚇。咁你入邊真係將褪啲嘢出嚟會裝到好多嘢㗎啦。OK， 呢度咧呢個廚房咧好正咧，就係有個3個人坐嘅早餐位嘅。咁呢個咧真係可以 double as island 咁嚇，咁就變咗3個人都夠坐早餐位。OK， 咁咧就大家睇完廚房之後咧，就可以睇下呢個客廳嚇。呢個客廳咧即係都幾大嘅。咁呢個牆就一定係齋電視啦，齋個 L 型 sofa 啦，即係都好多位嘅。咁咧就要介紹下呢個陽台啦。呢個陽台咧真係超大。咁咧就如果你出嚟睇到咧，就望住市中心。咁我哋市中心嘅就係市政府大樓啦，有 SFU 啦，同埋 KPU 啊，同埋咧嗰個天車站啦。咁但係其實咧就呢度咧就將會係我哋 Surrey 嘅市中心啦。咁啊即係有 library， 乜都喺晒度嘅。翻嚟之後咧，我哋又會見到一個飯廳嚇。嗱咁啊，呢個有個 station 有個好處咧，就係睇完呢個空間，原來咧可以揸咁大張台嘅。呢張大嘅台咧可以6個人坐嘅大台嚇，fully loaded 嘅6個人台。咁同埋咧，
咁如果行埋嚟咧，你又會見到好靚嘅景色啦。呢邊咧係向住東面嘅，所以咧就有啲朝頭早嘅陽光啦，就係 morning sun 啦。咁咧就如果你喺度咧，就會有朝頭早起身嘅時候咧，陽光就入屋啦，好靚嘅。咁同埋前面咧就基本上冇遮擋。好啦，我哋大家可以帶大家參觀下呢度個睡房先。咁呢個單位咧係有3個 bedroom 㗎，呢個係第一個睡房。咁咧呢度個睡房咧就有個好大嘅玻璃啦。但係你見到出邊有個陽台，呢個陽台咧通唔到出去嘅，但係咧呢個就係主人房嘅陽台嚟嘅。咁呢個大嘅陽台嚇，但係咧就啲玻璃超大啦嚇，陽光入屋啦。咁呢個咧就係佢哋嘅衣櫃。咁又係咁啦，自動開燈啦，同埋所有嘅 divider 咧已經 built in 曬嘅 Concord style 嚇，好靚啊！個 walk-in closet 嗰度出翻嚟咧，就會見到一個好大嘅主人房啦。咁呢個大嘅主人房咧，而家個 station 咧就整咗個超巨型嘅 king size 嘅床嘅，咁你見到都好闊落。咁同埋呢個主人房咧有一個好大嘅特色，就係一個好大嘅露台嚇。咁我哋可以行出去睇睇。咁咧就視野好廣闊，咁啊望住東面嘅。咁如果好天咧，唔知大家睇唔睇到，係望到 Mount Baker。咁因為又係公司咁講啦，因為呢度向住東面，咁就有 morning sun，咁啊朝頭早就會有陽光入屋。好正，好啦，呢個咧就係一個第二個洗手間啦。咁呢個洗手間都好闊落嘅，呢個 shower 啦，亦都會見到有一個位咧就俾你擺洗頭水、護髮素，同埋一個好大嘅嘅 medicine， 即係嗰個 mirror 啦、嗰啲鏡啦，同埋佢嘅櫃都好大嘅嚇。OK， 多謝。好啦，咁我哋就呢個3房單位，咁啊大家睇完之後都係希望你中意啦。咁又係咁啦，如果你中意咧，如果你私信我啦，即係俾個 message 我咧，俾個 email 我咧，我可以俾個 floor plan 你嘅嚇。咁呢一個 official 嘅 floor plan。咁大家好想知道有咩特價優惠啦嚇。咁呢個咧而家個單位個 promotion 個力度好大嘅。咁咧就我哋而家係34樓，咁除咗34樓有37樓、38樓。咁咧就都係賣緊1048900開始，咁咧就高啲就貴少少啦。咁但係咧佢已經包咗5樣嘢，第一樣嘢 GST 包咗，幫你俾 GST， 有埋一個 parking， 有埋一個靚嘅 locker， 仲有咧佢會幫你俾3年嘅管理費。呢個3年管理費大約28000蚊。咁仲有見到咁多靚傢俬，佢預咗25000蚊俾你去買傢俬嘅。咁即係咧，總共有5個優惠，包 GST、包 parking、包 locker， 同埋咧3年嘅管理費，同埋一個 furniture allowance， 所以個力度好高㗎嚇。咁咧，所以真係價錢好好嘅。咁所以咧，有興趣嘅朋友直接話俾我聽，我可以帶你過嚟睇，同埋可以俾個 floor plan 你，咁你通知我。各位觀眾啦，咁大家見到全副武裝嚇，其實咧呢個大即係仲係 under construction 嘅，仲未整好嘅，咁就嚟整好噶啦。咁而家想俾你睇睇咧，先睹為快，有個咁大嘅室內泳池嚇，真係好似酒店咁嘅。呢邊有4尺4寸深，咁咧就嗰邊咧就3尺6寸深。咁啊，除咗呢度之外咧，裏邊仲有桑拿，仲有濕蒸同乾蒸，出邊有個 jacuzzi。仲有個電影嗰個第時會整個 LED 一排可以 outdoor 電影，有埋 mini golf， 有埋 water feature， 同埋入邊咧就有做運動室、卡拉 OK 房嗰啲乜嘢都有晒嘅嚇。咁同埋咧呢度有個好靚嘅 water feature 咧，就會帶大家睇到下邊嗰層，入邊咧就會有得 barbecue 啊，有個大型嘅公園喺下邊嘅。咁呢啲 facility 好正啦，其實咧係 in between 2棟大廈。當大家睇完咁靚嘅游泳池啊、濕嗰啲 facility 之後咧，呢度有個仲震撼嘅，有個大型嘅 clubhouse。咁呢個咧就係呢個 party room 咧，就等呢個大廈嘅人咧可以租嚟 banquet 用嘅。你可以開生日派對啊，或者 even 結婚嚇。咁咧，所以呢個位咧就好巨型，有個 kitchen 喺裏邊。呢個咧就係一個平台啦，跟住會帶大家就去到 main lobby 咧，就係有個旋轉樓梯，好似酒店咁樣嘅，即係要睇睇，好靚噶，酒店形式。旋轉樓梯咧就直頭好似5星酒店咁啦。咁除咗呢個旋轉樓梯之外咧，下邊有個好大嘅concierge， 即係管理員嘅櫃啦。咁咧就入 main entrance 喺入嚟咧，而家啲送貨啊、收貨啊嗰啲就喺呢度進行啦嚇。咁所以呢度咧，其實個感覺其實好似個大酒店個 lobby 咁樣嘅。好靚。呢兩棟咧就係頭先我哋睇嘅 outside 啦，Tower 1同 Tower 2。
咁一棟咧就36樓，一棟咧就38層嘅。咁咧就中間嗰度咧就係我頭先睇嘅游泳池啦。咁外形好靚嘅，即係見到大家都見到呢個好多玻璃啊，好靚仔嘅呢個，即係好容易就講呢兩棟大廈咧，而家 Surrey 市中心最靚嘅大廈嚟。